Hello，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中國嘅咁我講呢就係 Minecraft 先講少少 Minecraft 就是嘅精彩嘅，我哋有機會雪山嘅，我哋到時咧會有晒呢啲馬同狼啦，跟住仲會打怪喺夜晚度，啲怪成日偷襲你都知好好。我哋就要打敗佢，真係好煩。我哋都話咁起港鐵啊，都起得好好。我哋會掘礦啦，收穫滿滿就起港鐵咯，慢慢咁我哋仲會起更多好玩嘅地方等等啊，打敗怪物啊、天界龍啊，去冒險啊等等咯。咁想知道更多精彩嘅話，私信我港鐵更多Minecraft前版生存者即將就會播放嘅，大家敬請期待啦，拜拜。